單線紐扣結就好似啷啷咁啦，適合喺尾端或者係做紐扣嘅。如果做手繩嘅時候，中間做一個穿一粒珠，再做多一個，咁都可以做手繩或者係做吊飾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攞條紅色嘅繩嚟做示範啦。我哋睇下咯，打圈，然後再打一個圈，兩個同方向嘅搭埋一齊，然後將呢條穿落去，冇錯啊，係呢度穿落去，上返嚟，再呢度穿落去，就係咁啦。穿完之後咧，其實呢度就唔好放手，因為要將呢條再穿返落去呢個窿，喺呢度再出返嚟。你喺呢度穿出嚟，屈返住，去到中間出返嚟，然後又調整咯喎。